生日 party 啊！咁就大家陣間咧就打下拍子又得，唱生日歌都得。好啦，有請有肯唱歌嘅歌手們出嚟，咁啊陪伴壽星女啊，咁啊講下啲答謝詞咯喎，Coco 出嚟，寶勁寶勁喺度咯，寶勁壽星女，你啊出嚟，小谷係啦，咁啊壽星女就你中間Patrick 你擺 pose。因為你係攝影明師嚟㗎嘛，幾個節目就打完呢 part 啦啊，快啲！兩仔咁少嘅，幾中間都唔怕啊！兩哥哥嚟，好啦。嗱未唱之前咧，咁啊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得唔得？呢度咪。我一陣間唔使嘅，我講埋呢幾句先。係啦，有請我哋壽星女同大家講幾句謝詞先嚇。有冇咪？俾個私家咪俾阿你啊！紙巾紙巾嚇！打麻雀嘅，我哋整埋呢個大位啦節目。係喎，我都唔記得。節目又做馬啦好，首先我哋邀請壽星女。大家晚上好。今日係寶瓊嘅生日啊，特別開心。首先咧，多謝今晚駐唱嘅4位歌手。有我哋 Coco 靚女啦，多謝你嘅靚女啦，小姑靚女啦，同我哋靚仔哥哥，帶埋一班鐵粉為我哋生日買兒做戲，多謝你哋，多謝晒。有你哋支持咧都唔同啲㗎啦，氣氛都搞得熱烈啲。同時咧，勁感激我多年嘅粉絲啊，對寶瓊嘅支持與關愛啊，有華哥啦。梁生啦，同埋 CK 家姐啦，德仔哥，同埋強哥、信哥、健哥、小葉哥，小葉哥，阿葉哥，俾你一講實啊，一句咧感恩在心中。係啊，感恩在心中啊。今晚呢個亮嘅鮮花咧，蛋糕酒水有我哋華哥贊助。多謝華哥，多謝，俾啲掌聲俾華哥，多謝。特別嘅有錢花，係我大陸嘅好朋友19年嘅健哥，健哥哥，好靚仔健哥哥，900蚊，9,900，犀利過999朵玫瑰啊！你要玫瑰要鈔票。非常之感激，好多謝現場所有嘅好朋友，希望大家今晚玩得開心，玩得開心，多謝大家，多謝晒，多謝。好啦，咁就我就點蠟燭咯噃嚇，咁啊有請啊！我唔係我識講㗎，你講得咁好，仲有唔識講？講得非常之好啊！我做司儀都唔夠你叻啊！好啦，咁就我又點生日蠟燭咯噃嚇，咁啊齊唱生日歌咯喎，打下拍子都得，唔識唱嘅唔緊要，大家助慶下嚇。好啦，你咯喎，今日就係2025年10月26號，寶瓊嘅生日晚會，咁啊多謝曬大家嚟嚟 party， 齊唱生日歌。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恭祝你豐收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祝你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
豐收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多謝大家，多謝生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多謝葉生，多謝晴啦，多謝阿哥，多謝周大哥，多謝爺爺大哥帶你試，多謝。多謝周大哥。喺度咧又到祝阿寶慶兩位生日快樂，青春常駐，這個又到我嘅越唱越紅，生日快樂，祝你生辰快樂，祝你生辰快樂，祝你生辰快樂，多謝，祝你生辰快樂，祝你生辰快樂。祝你生日快樂！多謝摩尼士哥哥，多謝何家嘅大理石贊助，哇！多謝晒，多謝我哋嘅粉絲，多謝。繼續，好俾你哋 stand。多謝何哥大理石贊助，多謝何哥，多謝德哥哥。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 to you。多謝德哥。恭祝你豐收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祝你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恭祝你豐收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祝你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掌聲支持！哇！多謝健哥哥，好多鈔票花。好啦，誠心許個願先。許個願先出蠟燭啊！唱多次，唱多次啊 ！OK， 係啦，繼續支持咯喎，記住喎嚇。好，串燒嘅生日歌繼續，生日歌唱不停啊！咁有賴大家嘅支持啊！今日玩得好開心啊！阿華哥多謝晒啊！有華哥喺度支持都唔同啲啊！好慢嘅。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 to you。多謝晒，輝哥。Birthday to you，多謝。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 to you。多謝德哥。多謝德哥哥。多謝德哥哥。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多謝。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多謝梁生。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 to you。恭祝你豐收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祝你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多謝大偉哥哥，多謝你。多謝。恭祝你豐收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祝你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多謝，祝你再一次祝你生日快樂！生日快樂！有今日，歲歲都有金針，哇，幾好嘅，金價，你咁正嘅你家。
許個願，誠心許個願先。許願啊，冇咁講俾大家聽喎啊，然後吹蠟燭，象徵式切一切蛋糕。咁啊，麻煩靚女兩位靚女咧，分享啲蛋糕俾大家分享下，時間每圍台都有碟。好，大人啲，好，掌聲鼓勵。哦，好啦，象徵式咁切一切蛋糕。啊，四位靚女靚。係啦，搭住手，嚟阿 Patrick 做望住阿 Patrick， 係啦，係啦，好啦，切完蛋糕咧就切乳豬，好啦，係啦，由頭切到落尾啊 ，OK， 象徵式切一切就得㗎啦，係啦，好，到呢個啦噃，哇，呢度個乳豬啊，係啦，伸隻手埋嚟啊！好啦，呢個乳豬頭咧發個豬頭嘅，好禮成啊，多謝啊我哋壽星女，祝壽星女咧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啊，開開心心快快樂樂噃啊！好啦，有請靚兩位靚女唔係，等陣先，有邊位想影相嘅？係，依家要影相先。嘉賓有邊位嘉賓想影相？咁靚嘅顏色影咗相先，不出我哋影相時刻。嚟華哥企中間，華哥係啦，OK。唔該，一陣間仲有，唔該，嚟，一齊啦，強哥，嚟，我哋依家咧就係好高興時刻，梗係影多啲靚相小葉哥，嚟，葉哥哥，嚟上台。同壽星女同埋啲歌手們影拍照留念係啦，小葉哥嚟，快啲，唔緊要，我哋好多時間，唔怕好啦，擺個靚 pose， 擺個靚 pose 又得喎，俾個 like 嘅 pose。今日咧我哋有幾位攝影大師個個都響當當，特別係 Patrick 得獎無數。好啦，仲有邊位嘉賓要影相㗎？好啊，唔該，唔該晒，希哥哥，拎妹妹，影咗張先，好快唔該晒喺度咧就擺生日宴咧就好好㗎因為咧佢哋好迅速。切啲蛋糕俾大家分享㗎喎每圍台都有碟㗎唔該晒。唔該晒，拎妹妹好啦，擺好晒之後咧，呢個放低把刀啦好啦，首先咧由我哋壽星女咧送俾大家一首靚歌，我都唔知係咩靚歌喎。